呢期對線係孫策，只要佢夠膽出嚟衝線，攞佢一血可以話易如反掌。直頭一野連人大兵，撲你嘅臭街，一把嘢唔多夠長，劈佢唔到添。不過咁緊要，呢咁嘅情況底下，最考驗嘅係個人細節。而我出水強作為全網最細嘅男人，又點會驚佢呢？我直頭一嘢將啲五花肉切成3斤重一嚿，再放落個鑊度係咁煎下，煎到燶燶地就一嘢懟落佢條尾龍骨度。而佢仲懵盛盛，以為我喺度同佢玩下，完全 feel 唔到我有一個不可告人嘅陰謀已經喺度做中緊啦。先炸低走，然後再凌空跪祭跳，10分轉頭，跟住再劈佢一嘢。多你命3000。咩話？阿軍長，你嚟做家娘係嘛？我就勸你冇多管閒事。我頂你個肺啊！嗱，我忍得你就真係食得屎啦！挑歪咗少少唔緊要，我哋嘅目標係軍將。呢個時候佢哋發夢都估唔到，我哋會落油放白糖，係咁炒兩下，炒到金黃色就可以放腩肉落嚟，跟住再放啲鹽、雞精、生抽、蠔油，仲有老抽，再加啲廣東米酒，然後係咁炒，係咁炒。炒乾飯之後就出嚟還阿軍長覆桌。係人都知得罪咗我吹水強嘅人，除咗啲女之外，邊個都冇成功嘅。嚟，凌空跪祭跳，諗唔到啊你阿軍長！我一嘢做低佢之後，跟手放啲啤酒，跟住再放啲陳皮、八角、香葉，然後就可以冚翻個蓋，用文武火燉10個4分鐘。我哋再過嚟呢邊支援下。到咗中後期嘅呂布係咩都做得出㗎嘛？你知？根據國際嗰個乜鬼嘢吧？阿嫲咩省你老母研究學院研究發現，10分鐘後嘅呂布，就算係一落巨人嚟同佢直抽直，最少都要捽2支正骨水，然後唞半個月先可以落床行得路。你估係開玩笑？嚟兄弟，我頂住佢哋嘅支出買，凌空跪祭跳，我一醒過嚟先搞掂個法師。個班你同阿軍長唔使理佢哋，因為冇大嘅情況底下，你去救佢哋嘅話，我好閪驚會分唔到難，所以我出水強，從來唔做冇把握嘅事。不過齋靠呢幾下已經夠晒威水啦。如無意外嘅話，出人頭地靠呢劑啦，係出盡風頭嘅同時，一份正宗嘅廣東紅燒肉亦都新鮮出爐啦，肥而不膩，入口即化。唯一嘅缺點就係呢盤嘢，如果你懟落去嘅話，最少係要肥30斤。